送院途中呢一個戲名咧，一開始嘅時候已經有嘅，我亦都好多謝電影公司係俾我繼續用呢個電影名。佢英文名咧就叫 Vital Signs， 就係維生指數，都係隱喻一個人點樣去尋回佢嘅心跳，點去釐定佢嘅生命力究竟有幾多。一開始嘅時候，故仔係咁嘅，我諗寫咗2年到，咁我俾過一位監製，咁嗰位監製咧就話：哎呀，我哋唔會開㗎啦，度，因為香港嘅救護員係 under 消防局嘅，咁可能同好多地方都係唔同嘅咁就好驚有文化差異，所以我哋唔開啊咁樣。咁我有一日就見到 Jacqueline， 亦都係送院途中而家最中嘅呢位監製。咁跟住就講起呢一個送院途中嘅劇本咁佢話好啊，攞嚟睇下。我記得佢打電話俾我嘅時候咧，佢就話：喂，我一坐低一道戲就睇完啦個劇本，好睇，我有興趣想開拍咁然後我哋就一路傾咁。我係做緊一個舞台劇嘅。我仲未，我以為第二日仲要演嘅時候，監製打俾我，佢話：喂，因為 Covid 嘅關係，你個舞台劇腰斬咗啦，聽日上嚟開會，我哋開啦套戲。嚇，做咩啊？咁樣係咁樣嚟嘅。咁好啦，咁正亦都因為係 Covid 啦，所以籌備嘅時候好艱難，因為咧嗰陣時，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啱啱係搭正12月1月咧英國第5波嘅。我哋好多時候咧就係揾景。揾唔到咯，人哋根本就唔俾你嚟睇啊，因為怕啊嘛。又或者有一啲傾實咗啦，臨差唔多嚟拍之前都係唔好啦，我哋都係驚。最大嘅問題就係我哋揾唔到消防局俾我哋拍。咁然後我哋每一個人都好擔心，就係我哋個劇組咁大，就喂邊一個人病，其實就好麻煩啦。咁有少少場面嘅戲就開始會牽涉到演員。臨時演員真嘅消防隊伍嚟幫手，佢哋開嘅真嘅消防車吊雞，即係齊晒喺度。你諗下現場係多人多到咧，撞到最後一秒。我記得我係農曆新年嘅時候收到消防局嗰邊電話話：好啦，你哋嚟拍啦。咁我話多謝你哋喺農曆新年嘅時候 book 我哋啊咁樣。咁我哋最後好開心，因為我哋揾到個局，而嗰個局都係我好中意嘅一個局。首先就係佢係對住個海嘅，咁多咗好多嘢去拍啦。呢個海隔住望到對面係獅子山嚟嘅。即係嗰個所有嘢，你喺最後一秒先得到呢個空間，但係呢個空間就係最合切呢個故事嘅空間，真係緣分嚟嘅。送院途中係一場緣分嚟嘅，真係。